如果仲有1分鐘就會世界末日，你會做啲咩啊？得返1分鐘啊！我會立即跑上松山，但叫我愛澳門，我愛澳門。我會即刻剃光我頭，因為我真係好憎我頭上面啲虱乸。1分鐘，我諗我會即刻除晒我啲衫，然之後唱我最中意嗰首歌。阿瑪麗，阿古 panda， 阿古 panda VV。我會好想試下咧，開大嘅時候唔用紙巾係咩感覺嘅？我會追翻我舊女朋友 Mandy 啊！梗係即刻聽壯男如花。如果你聽到以下呢一段錄音，即係代表你仲未死，你並唔係孤單㗎。You are not alone。哇！收音機條友咁講嘢嘅，佢唔係想溝女啊嘛？咪就係咯，呢個世界得返幾個人，咁都想搞？搞錯啊！呢個咩人嚟㗎？你哋係咪以為我想溝女呢？哼，膚淺！我唔會怪你哋嘅。人喺絕望嘅時候，總係充滿住幻想嘅。我想同所有聽到呢一段錄音嘅生還者講，你係有希望嘅。又係呢啲嘢啊！我聽過好多次啦，唉，一定呃人嘅，癲佬嚟嘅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，佢把聲咁挫，有可能堅㗎喎。嗱，堅唔堅我唔理，總之我而家好肚餓，冇晒嘢食啦，我而家決定出去，你哋行唔行啊？一齊咯，行啊！喺收音機旁邊嘅你哋，千祈唔好行開。因為我有一個重要嘅消息帶俾大家。咩消息啊？都水蝦尾派米 ，OK 喎，正喎。你哋只需要揾到一樣嘢，佢時軟時硬，時濕時乾，時粗時幼。吓？喂，好熟面口喎呢樣嘢，我好似知啊。喂，唔好望住，唔好望住。喂，唔通係嗰樣嘢？喂，唔好亂咁估，亦都唔好亂咁望，佢係電啊！電？你只需要將電打到嚟澳門電台，搵我，你就會知道。做乜冇聲㗎？係咯，講咗一半唔講咁衰格嘅，咁吊人胃口嘅。我知啊，冇電啊！佢要我哋攞啲電芯去電台播翻個收音機。係啊，出去攞電啊，不如出面咁亂，唔好講話電啊，公仔麵都難買一個啦。咪咯，平時我哋係為咗搵嘢食先夾硬要出去嘅咋，而家仲要搵啲咁嘅嘢，好危險噶嘛。出邊啲嘢冧得嘅係冧，爛得嘅係爛，搵電好難啊，觸電啊有份。觸電搵電好簡單啫嘛，捉隻比卡超咪得咯。培先達開完大翻嚟啊？係啊，爽啊，爽歪歪。喂，培先達開大唔用紙嘅感覺係點啊？喂，你玩嘢咩？末日咗咁耐，紙巾晨早用晒啦，乜你有用紙巾嘅咩？喂，唔好行咁埋，串我係嘛？黎子龍啊！做乜揩我塊面啫嘛？好臭！好鬼堅！喂，搞咗咩啊？你唔好玩得唔得啊？唔係冇嘢食到玩呢啲嘢嘛？冷靜啲，培先達揩埋佢，你試下行埋嚟嗱。我執翻你食翻佢。幾惡啊佢又真係。咁佢係大隻嘅喺個。佢高我哋少少。大家頭先聽唔聽到收音機啊？搵電啊，幾危險都要搵啦，起碼嚟生路啊嘛。嗱，好彩我哋咁啱屋嗰度咧有一份地圖未爛嘅，
係咪好好彩啊？係好彩啊！好啦，梅講下邊度？先達開，但係都唔攞嚟用，真係好好彩。好嚟睇唔係啊，下仲有張地圖蝕咗添啊！嗱，攞住張地圖睇下嗱，仲有邊間超市冇問題嘅？哇！高士德嗰間俾水浸咗，唔得。松山嗰度嗰間火山爆發爆咗，都唔得。下環街嗰間太多蛇蟲鼠蟻啦，唔得。你悟完未咧？你想邊間啊？係咯，氹仔嗰度之前落雪，應該啲積雪都好厚，去唔到噶啦。咁啊，最後剩翻呢一間吓？路環開心士多。咁嘅話，咁我哋要度一度點樣過去先啊？喂，唔係喎，3條橋都好似唔行得喎。點解啊？嗱，你睇下西人大橋上層又已經爛咗啦，下層政府又唔俾行車。啊，係喎。嘉樂庇總督大橋咧？不過我哋又冇的士牌冇巴士牌，點過去啊？哇，好過分啊！新橋啦咁，即係友誼橋啊嘛？你講新友誼大橋哦，都係行唔到噶啦，我諗行唔到噶啦，總之行唔到啦。行唔到噶啦，總之都係。哦，慘啦！而家成個澳門大部分嘅地方都俾水浸晒，我哋而家喺松山已經算係碼頭嗰邊咁樣嘅海岸線啦。咁不如咁啦，我哋而家分頭行事，每個人去搵啲材料翻嚟，我哋揼隻船出去，一路航行去咩啦？路環啊，好簡單啫。好，出發。好，各自去執嘢吓。船長，而家行程係點啊？我哋不經不覺、不知不覺都已經航行咗20日啦。而家我哋終於去到氹仔啦！如無意外，我哋仲有3日就到啦。咁而我哋今日能夠嚟到呢一度咧，全賴我哋各個船員嘅努力，係嘛？冇錯啦。喂，仲有隻船真係好犀利喎，行足20日，一滴水都冇沾到上嚟。果然係砌船嘅高手何永健。聽聞隻船係你砌嘅噃？我就唔係砌晒嘅，係我同阿龍砌嘅。我就砌咗個底，個底你知唔知用咩做啊？咩咧？我去玩具鋪啊，揾咗100盒 LEGO，砌咗咁硬淨嘅底，係咪好把炮咧？哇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唉，順便做埋腳底按摩添啦。哇！不過我覺得你一定係唔夠我犀利嘅。我去咗電器鋪啊，攞咗啲風扇、抽油煙機同抽濕機，攞晒啲線葉出嚟，做到個摩打先行得咁快咋。喂，阿龍啊，電器鋪除咗呢啲之外，仲有啲咩買添啊？電器鋪好多嘢嘅喎。不過我求其講啲嘢俾你聽，我記得嘅。嗱，有手提電腦、風筒、相機、抽濕機、喇叭、電池、水壺、電筒。做咩啊？你講多次頭先，你喺電器鋪嗰度有啲咩可以攞？你真係考我記性。好，我試多次。有手提電腦、風筒、相機、抽濕機、喇叭、電池、水壺、電筒。等陣，你頭先講嗰堆嘢，水壺之後係乜嘢啊？電筒咯。咁抽濕機之後咧？喇叭嘛。之前咧？相機。冇理由噶，我明明聽到電池噶，電池喺邊啊？電池喺水壺前邊啊！咁你做咩唔攞電池啊？有得攞你唔攞，你仲要鬥隻船鬥咗半年，仲要行咗20日，你搞咩梁子龍？喂，咁你哋話要去路環去開心士多攞電啊嘛？你做人係唔可以中途放棄噶，成半年啦呢個計劃，你做人咁樣做嘅咩？算啦，我突然之間有啲急啊，你擰轉頭啊！啊！哇，終於到啦！哇，終於到啦！哇，終於到啦！哇，前面好黑啊！喂，咁黑，全部係山洞緊士多啊！有礦車喺度嘅，應該係士多嚟嘅。咁我哋兩個人一組咁入去啦，礦車坐2個啫嘛。是但啦，騎膊馬坐啦，快啲啊！嚟啊嚟啊嚟！哇，好多嘢食啊！正啊，仲有飯團一個一個咁排列整齊咁擠好住，係咪去咗台灣啊？我哋哇，做一大堆關東煮咁，我好想食啊！冇錯啊，仲好新鮮啊，過期2年咋。
哇！咁新鮮。係啊，你哋好，歡迎嚟到開心士多，我係呢度嘅店員，有咩隨便揀，計個平啲嘅 discount 俾你啦。我想問呢排溶咗一半嘅朱古力幾錢啊？呢個啊，正啊，過期半年咋，98,700啦。哦98,700唔算貴喎。係啊，咁我計個 discount 俾你，俾個8折你啦，10,008啦。有冇啲 discount 可以搭多另外一樣嘢平啲啊？係啊，我私人推介啊，嗱，你買下呢條腸，再加埋呢個芝士腸。係，我要係嗰個，你喺嗰度掛住喺最高嗰條白色底褲，嗰條哦幾多錢啊？呢個係要買滿50萬，咁我哋就會送一條乾淨嘅底褲俾你噶啦，係咪好正好咧？想要啊！不過冇咁多錢。哎，唔好啦，我哋不如實際啲。電池幾錢咧，老細？哦，電池呢家嘢都冇用嘅，送俾你啊。係。哇，好多啊！正啊！我係咁搞掂走咯，不如。唔好意思，我哋隔硬仔冇幫襯嘅，多謝晒。條底褲留翻俾你自己着啦。拜拜。玩嘢咩？拜拜。喂，阿龍啊，你啱先咪攞咗電芯啊？快啲攞嚟啊！嗱，喂，等陣先，唔好住，唔好擠落去住。部機仲着緊噶喎，綠色燈噶喎，仲有電嘅，點解會咁噶？點解又話咁嘅？要接電咁呢啲啊？好亂啊！喂，聽多次先，唔好。聽翻先。你只需要將電帶到嚟澳門電台，揾我，你就會知道。咁你嘅入國你哋頭先唔係閂咗機係嘛？吓？唔係咩事話有聲嘅？我頭先扮下嘢啫嘛。扮乜嘢？賤人咯！冇俾我見到佢啊！你都扮到㗎。真係扮到㗎，我試下先。係真係得喎！我唔信，我試下先。你好多口水啊！停啦你！所以話啦，下次聽晒成段錄音先啊嘛。係咪好想知道嚟澳門電台揾我，仲要點咧？唔好講嘢，佢會自己答嘅。OK。啊，係咪知我都要自己講咧？咁我講噶啦。咁我真係講噶啦。講啊！嚟。不過喺我講之前，送首歌俾你哋先。我想打佢一號，打梁子龍先。花樣壯男飾演花樣壯男，廣播佬店員。海邊留達斯啲店身邊，與他聽一片太陽在快要沉下前，給他一吻額前，踏進車廂，最下班中好心傷，誰在你耳邊輕輕唱，鐵路太過長，埋頭聽筒裏緩緩安撫痛傷，剪片添色製造氣氛，太想擁抱人，這座城響起，曲與調來合襯，你再看着那天黑開始敏感，靈魂手動聽半句最多，讓流麗將是釋放愛也好，夕陽下的你獨行或群舞，總聽到我唱的聲道，有民謠愛到心意葬廢土，讓男橋送別愛恨歷史準稿，一匹布愛情變了樣，世情也變亮，仍然